依家落大雨嘅情況底下，我決定帶你去食好啱落雨食嘅嘢，就係大排檔。聽唔聽到啲滴滴滴滴聲啊？其實我由細食到大啦，自細已經爸爸帶我哋一家人喺呢度食雞粥、食乳鴿。再好啲嘅就係呢度仲有啲海鮮。覺得今日我哋一定包場。除咗我哋，我覺得冇乜人都嚟食大排檔。以前好多戲喺呢一度拍㗎，跟住去到後尾咧就係好多同事喺呢一度食宵夜嘅，因為呢度開到凌晨嘅。好熟練㗎，我洗呢啲喺度。我一次過嗌晒所有呢度出名嘅嘢食俾你食。我要乳鴿，一隻兩隻，好自豪啊！你嘅表情，即係你覺得食一隻唔夠咁解啊？椒鹽鮮魷、雞粥、炒蜆，有冇啲咩仲有我必食但係唔記得咗嗌啊？好多嘢必食㗎。好啦，嗌住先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呢度好出名嘅乳鴿，識食嘅就梗係食下咗啦，哇！好香。黃金蝦即係鹹蛋黃蝦，罪惡嘅源頭。鹹蛋黃奶油超香，呢個真係由細食到大啊！炒蜆可以唔食嘅。係啊，雞翼一方嘅啫嘛，不過我嗰時唔識你嘅。係嗎？比較文靜啊。比較係都係。係啊。咁我哋大家都好細㗎喎。係啊，冇錯，好後生嘅我哋。再大啲係水塘㗎啦。係嗎？希望我哋唔會啦嚇。呢度唔會，呢度安全嘅加入。好乖，師妹乖。好搞笑！我中學嘅師妹，下次你嚟答我就得㗎啦。你話係你哋師姐翠如介紹嘅，問佢可唔可以大碟啲嘅炒蜆嘅時候，椒鹽鮮魷。哎呀，大排檔食嘢係要用打寶㗎。仲有俾你睇下呢個沙田雞粥，喺暴風雨底下，我哋開餐啊！